我哋終於嚟到碼頭啦。咁我而家揾嗰部車，睇部咩車咧？我俾啲牽示大家先。好啦，我哋睇條車匙啊 ，OK。喺邊度啊？睇多次嚟。OK。呢一部車等咗好耐噶啦，係咩咧？就係佢啦，高品 GR。嗱，人哋個名就叫做 Copen GR Sport， 千祈唔好講漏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就唔專業噶啦。嗱，俾多啲車身外觀大家睇下先。成部車嘅外觀霸氣咗好多，16寸鍛造拎係 BBS 代工，內籠用2張 Recaro 座椅，皮革軚盤呢就係 Momo 代工，電動硬頂係標配，閂咗個頂之後呢，仲可以放一套 Golf 嘅球具。以一部車長3395mm，軸距只係得2230mm 嘅 K 卡嚟講，真係算係非常之唔錯。只係腳踏唔係用金屬腳踏就有啲失望啦。今日咧試而家呢一部咧就係 Copen GR Sport 啦，咁係一部我都好期待，亦都好榮幸可以今次試到嘅一部好中意嘅 K 卡之一啦。第一部車咧係全新車，好少可會有一部全新嘅 K 卡咁樣喺香港咁樣，所以真係好感謝友好可以借出呢部車先啦。頭先揸咗一陣間，咁就體驗咗呢部車噶啦，集中講下我揸完呢部車嘅少少嘅感覺俾大家聽先。整體而言呢，其實我只能夠講佢一部好穩打穩紮嘅一部Copen嘅 GR Sport， 冇我想象中咁威猛嘅。其實咁我開頭就諗住佢成件事應該係好衝啦，揸落去好熱血啊，好澎湃啊嗰種感覺嘅。咁就但係揸上嚟呢，其實佢係穩打穩紮地係真係佢想做靚啲彎咯。我會咁諗，即係我會咁去評價呢部車。佢喺彎位嘅表現非常之好，非常之 sharp。嗱，因為首先咧，佢個底盤係加咗好多嘅拉桿支架啦，咁佢個避震機啦，同埋呢一個彈簧咧，亦都有改良過啦。咁啊，彈簧就降低咗啦。咁佢喺呢個輔助系統上面都有微調過啦，咁令到佢下壓咧就再增加咗 10% 嘅。咁其實咧最種嘅調校都係希望咧呢部車喺呢個過彎更加 sharp 啦，同埋佢喺直路行車嘅時候更加穩定嘅。喺直路更加穩定咧，呢一樣嘢咧，我諗係要喺高速公路嘅時候咧，先至能夠去測試到，因為本身呢部車唔係即係唔快啦，即係你揸入台我而家嗱，我上車添啦，我而家一齊上車。嗱，其實佢上車嘅表現係中規中矩啦。嗱，始終都係因為660cc 啦，3缸 turbo 啦，得64匹馬力啦，92Nm扭力啦。咁啊，即使咧佢嘅重量啊，只係800零公斤啦，咁啊係好即係羽量級嘅重量啦。但係喺加速嘅表現咧，唔係話好爆發得好緊要嘅。其實佢係線性地加速嘅。嗱，我而家係用緊呢個5速棍波啦，但係佢喺加速嘅反應上面咧，其實係好線性嘅。佢有一種好舒適嘅感覺嘅。所以唔算話好熱血地有一種好澎湃嘅爆炸力俾你嘅。嗱，我之前咧就試過S660啦，亦都有試過而家部車啦。兩部車其實個性格可以係南轅北轍嘅，喺我自己嘅角度。S660咧，其實佢嘅成個感覺咧係俾你好衝嘅，即係好不停咁樣向前衝嗰種感覺嘅。咁但係反而大發 Copen 咧，就真係非常之即係嗰個紳士，有啲紳士嘅感覺嘅。Honda 咧係一個啱啱初出即係茅廬嘅熱血嘅後生仔咁。我可以即係如果你話要用即係對比起上嚟嘅話，我會有兩者咪比較咁。我中意佢呢個波箱好清晰啊，因為佢入波每一個波每一個檔位都好清晰啊。好啦，再試過上車。咁佢嘅轉數都好肯去啦。喺二波嘅話咧，好容易咧就可以扯到上4000零轉噶啦，4000、5000轉添啊！其實老實講，咁所以佢喺即係轉數咧提升上面咧，佢係好快嘅。咁啊，當然佢有推保之助啦，一來係，而
家嘅速度咧係唔快嘅，都只係一個非常之一個正常嘅速度嚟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因為你重心低嘅關係咧，好似揸 Lotus 咁咧，你有好好嘅速度感啊。其實呢個亦都係另外一種嘅過癮地方啦。咁啊，速度唔係好快啦，唔使驚超速啦，但係佢又俾到速度感你啦，咁咯。咁呢一層咧都同 S60一樣嘅。咁佢比 S60咧另一個優勝嘅地方就係個車架係紮實嘅，好紮實。因為 S60咧有個最大問題咧就係車架會震啊，成日都會震嘅，即係同埋咧一揸起上嚟咧快啲咧，咁你就會 feel 到佢嘅成部車嘅震動。喺駕駛嘅感覺咧就唔係話太過理想嘅。就算好似我而家咁樣密封晒咧，而家呢部 Copen 咧嘅隔音都其實係幾好嘅。咁我幾中意佢呢堂太鏡 Momo 代工嘅呢一堂皮革嘅軚盤啦。第一佢重啊，幾有回饋感嘅。佢揸上嚟咧，亦都手感舒適嘅。我略嫌咧，佢嗰個3點位同呢個9點位咧粗咗少少。如果可以再有翻啲咧，就比較好啲。佢轉向好正嘅，即係好有感覺。咁啊，再講翻呢個避震機同埋彈弓啦。咁因為咧佢調校個關係啦，咁所以佢強調係個路況感嘅回饋嘅。你問我有冇感覺咧？我都幾有感覺嘅。其實因為始終佢重心低啦。咁但係咧好彩咧，佢呢個彈弓咧唔算係太過硬朗嘅，即係佢唔係死硬砰砰聲嗰種嘅，即係我最唔中意嗰啲咧硬着陸嘅一個即係啲彈弓。如果唔係，一揸上嚟咧，成條腰都俾埋你嘅，有陣時你蹬到咧。另外一個重點就係佢張凳啦，佢呢張係 Recaro 嘅凳啦，咗驚皮啦同埋皮革啦混合而成嘅啦。我覺得如果係包覆咧，即係佢腰間嘅包覆度啦，可以再好啲就更加好啦。而家就佢個腰位咧包覆得麻麻地，咁所以咧，因為佢又玩轉向噶啦，即係佢又玩操控噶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佢包得再緊啲咧，就會更好，即係佢固定翻個人咧，個駕駛者咧，我覺得佢會更理想咁。而家咧就有啲搖嘅，都有少少。大致上我嘅感覺就係咁啦，因為近排咧成日都落雨咧，地下好濕啊。所以就唔能夠用乾地咧去試咯，咁所以都有少少危險嘅，咁所以我都唔係話太過夠膽去試啦。整體嚟講咧，正如我頭先一開頭感覺啦，第一個感覺咧就會已經令到你覺得部車就好有紳士感，就唔係熱血感覺啦咁。但係佢個成個嘅 package 係靚仔嘅，我中意佢個外形啦，佢外形很惡啦，用個 GR Sport 版本咧就係靚仔咗好多。咁內籠其實成個設計都唔差。其實內籠唔差㗎，因為佢有啲碳纖件啊，我都用咗好多皮革啊，咁啊張凳係好地啊咁樣啦。咁啊佢呢個波棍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佢每個轉波嘅時候都好清晰嘅，亦都好容易上手嘅。有啲可惜咧，因為真係落緊雨啦，所以我就唔可以開個縫咧，吹住風咧嚟講啦，而且會收唔到音啦。大家好關心收音呢個問題咧，就講會好啲。咁但係就刪咗之後咧，反而咧就令到我發現咧，佢喺即係佢嗰個隔音表現咧係幾出色嘅。去到呢一度，大家應該又會問咁幾錢先？嗱，車價咧我就唔方便透露啦。但係部車係全新嘅，又係水貨 ，K 卡又冇稅務優惠，計埋就當然唔係10幾萬就埋到單啦。我一直都強調自己中意就 OK 啦。至於俾我嘅話，會揀 S660定 Copen GL Sport 呢？我覺得我自己都仲係好熱血嘅。嗱，唔知道你又點揀呢？不妨一齊討論下。最後啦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，訂閱頻道同埋睇廣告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